弟兄姊妹早晨，好歡喜又有機會同大家嚟講道。咁陳牧師上嚟講道嘅時候咧，只係一個要求，3個字，係咩字啊？留心聽，3個字，冇其他嘅要求，留心聽。因為留心聽嘅人有福了，佢哋聽得明神嘅道理；冇留心聽嘅人咧就有禍了，因為佢哋聽唔到神嘅信息、神嘅道理。我哋平時講話嘅時候咧，都比較客氣嘅咧。不過有啲事，我哋保留一啲比較強烈嘅說話，用比較強烈嘅字眼，用比較強烈嘅情緒。通常咧係我哋唔開心嘅時候，通常都有人威脅到我哋嘅細佬哥啦，威脅到我哋家庭嘅安全嘅時候啊，或者係威脅到我哋嘅呢個人嘅利益嘅時候，俾人蝦嘅時候，俾人欺騙嘅時候，咁我哋就會有好大嘅情緒噶，有好大嘅聲音，用好大嘅好強烈嘅字眼嚟表達出我哋心中嘅不滿。喺彼得後書第2章嘅地方，當大家一齊嚟讀呢段嘅經文嘅時候，你可以感受到彼得好強烈嘅情緒。佢用好強烈嘅字眼嚟表達出佢心中嘅不滿。點解呢？因為喺教會之中有一啲嘅假師傅，佢哋教導嘅聖經係錯誤嘅教導，嚟影響咗一班特別係初信主、初做基督徒嘅呢班人。彼得就好似一個睇到一個獅子BB 嘅獅子俾人嚟恐嚇嘅時候，呢個母親呢就會發出好大嘅嚎叫，發出好大嘅聲音嚟保護佢哋。咁彼得就係用呢個心情，用呢個嘅情緒嚟寫彼得後書，從第2章開始。佢話你點可以認識你啲假師傅嘅本性呢？你可以藉着佢哋嘅生活，呢個係中心思想嚟嘅。你要藉着佢哋嘅生活，就可以認出呢班嘅假師傅究竟係點樣嘅人。佢哋有啲咩嘅本性呢？首先話佢哋係好狂傲嘅本性。第10節開始下半節嘅地方，喺呢個10節開始佢話佢哋膽大任性，毀謗最尊貴的，也不知懼怕。呢個最尊貴的係邊個呢？佢哋點解咁大膽嚟毀謗呢啲最尊貴的？最尊貴的究竟係邊度嚟噶？如果係睇11節，就係天使，雖然力量權能更大，還不讓毀謗的話在主面前告他們。呢啲嘅天使，好嘅天使，神嘅天使，都唔敢用毀謗嘅話嚟告佢哋。呢啲最尊貴的究竟係邊度呢？係邊位嚟噶？如果你睇英文嘅聖經，睇其他嘅版本嘅聖經，佢就翻譯成佢係榮耀的。多數嘅神學家，多數嘅解經家都認為呢啲膽大任性、毀謗最尊貴的，也不知懼怕。呢啲最尊貴的就係墮落嘅天使。墮落嘅天使點解叫做榮耀的呢？因為佢哋本性係榮耀嘅。當神創造天使嘅時候，佢哋係榮耀嘅天使，但係有一部分嘅天使跟住撒旦墮落咗。呢啲就係呢度所講嘅。但係假師傅都唔怕佢哋。雖然天使既然墮落咗，但係佢哋嘅能力仲係比人更加嘅大。但係呢批嘅假先知，呢批嘅假師傅，佢哋仲唔怕呢啲嘅墮落嘅天使？佢哋毀謗佢哋啊！當佢哋唔存在嘅，佢哋唔認為佢哋將來如果繼續走呢條假師傅嘅路，將來嘅結局就係好似呢啲墮落嘅天使會受到神嘅審判。佢哋唔怕，佢哋唔認為呢啲天使會存在嘅。佢話第12節，但這些人好似沒有靈性，生來就係畜類，而被捉拿宰殺的。他們毀謗所不曉得的。
聖經話彼得話佢哋根本唔知道佢哋所毀謗嘅究竟有幾大嘅能力嘅。雖然墮落嘅天使，但係都係有佢哋嘅能力。正在敗壞人嘅時候，自己必遭遇敗壞，行的不義，就得了不義的工價。呢種狂傲、驕傲嘅本性係假師傅嘅本性。從佢哋嘅本性之中，就可以認出佢哋究竟係真嘅師傅或者係假嘅師傅。弟兄姊妹，呢度提醒我哋，當我哋喺跟從神嘅道路嘅時候，我哋千祈要小心呢個撒旦、呢個惡鬼喺我哋身上嗰啲嘅影響啊！佢哋仲有能力噶。耶穌已經得勝咗，但係我哋千祈唔好同佢玩啊！我哋要分得好清楚，要離開佢哋，要靠神耶穌嘅寶血保守我哋，遠遠嘅離開呢啲惡魔、呢啲嘅魔鬼啊個勢力，離開佢哋嘅。呢種狂傲嘅本性係假師傅嘅本性，咁唔係睇得好清楚啦嘛？一睇就知，你係假嘅啦，咁你唔係真嘅啦，我哋千祈唔好聽佢啦。但係點解多數嘅假師傅都係有咁狂傲嘅本性表達出嚟咧？因為其實我哋好中意嘅，其實好吸引人嘅。如果假師傅要從真嘅師傅之中表現出嚟嘅話咧，佢哋真係要大聲講話噶，佢哋係好有信心噶，佢哋要將自己表現出嚟嘅時候咧，係比嗰啲真嘅師傅咧更加強烈、更加高位、更加嘅了不起。我係耶穌，我就係耶穌嚟噶啦，唔使揾噶啦，你哋拜我就啱噶啦。咁樣個師傅就有人跟住佢啦。我唔係耶穌，我係耶穌個細佬啦。我係耶穌個親戚啦。我去到天堂啦，而家我翻嚟同你講你嘅過世嘅爸爸同我講，你要小心啊，咁乜嘢？哇！有人咁講嘅時候，你就開始聽，就開始聽佢啦，係嘛？如果假師傅咧講得好差，我乜都唔係啦，我乜都唔是啦，我都唔識啦，邊個跟住你啊？狂傲嘅本性睇嚟好簡單，睇嚟一睇就知係假噶嘛，但係其實好吸引人噶，我哋就中意跟住咁樣嘅人嘅。彼得話喺你們當中，如果有人咁狂傲，甚至墮落嘅天使魔鬼都唔怕嘅話，你千祈要小心啊！千祈要離開佢啊！咁第二，唔單係有狂妄嘅呢個本性，你繼續睇落去啦，繼續睇佢哋嘅態度。而家咧就睇佢哋放縱嘅本性，佢哋係放縱佢哋嘅情欲嚟吸引人嚟跟從佢。係13節下半節開始到16節，就一段一段又一段一段，將佢哋點樣放縱自己嘅表現咧，就講出嚟。你又睇佢嘅胃口啦嘛？佢哋中意食啲乜嘢，又知佢係邊種人啊？乜嘢乜事使到佢哋好中意加入，好中意表現出嚟，好中意做嘅事情，嗰啲事情就係佢哋嘅本性嚟噶嘛？你睇佢哋中意食乜嘢咯？你又知係佢係邊種嘅動物嚟噶啦，係咪啊？睇佢嘅胃口啊！你睇呢啲假師傅嘅胃口，就睇得出佢究竟係假師傅或者係真嘅。第13節嘅下半節開始話，這些人喜愛白晝宴樂啊！呢度嘅宴樂唔係去飲酒啊，唔係去嗰啲食中餐啊。呢度個宴樂咧係放縱自己嘅宴樂。通常當人要犯罪嘅時候咧，就係希望喺黑暗之中做，冇人睇到啦嘛，做得都放心啲啦，係咪啊？但係咧，佢哋係白晝宴樂啊！佢哋唔知乜係羞恥啊！呢啲係假師傅嚟噶。下邊講，佢哋已被玷污，又有瑕疵，佢哋係污穢嘅，佢哋係犯罪嘅。好明顯好清楚㗎。再下邊講，正如你們一同坐席，就以自己的詭詐為快樂。哇！呢度所描述嘅咧，係早期教會聖餐之前，教會湯上咧有一個愛嘅筵席，
一個 love feast， 一個伯樂餐咁樣。弟兄姊妹，大家一齊先嚟食飯，大家嚟主裏交通，彼此嘅團契之後，就開始有呢個聖餐。佢話咧，佢哋同你哋一齊坐席食伯樂餐，準備自己要守聖餐嘅時候咧，就以自己的拐詐為快樂喎。佢一邊等候聖餐，就一邊做拐詐嘅事情喎。佢就 text 嚟 text 去喎，佢就去引誘啲嘅其他嘅人喎，嚟揾出呢個方法咧，嚟不法嘅事情咧，嚟達到佢心中嘅呢個情慾，呢個嘅慾望啊！好大膽啊嘛！一邊嚟崇拜，一邊嚟揾啲犯罪嘅機會啊！一邊等候啊，我哋有守聖餐啊，係啊，有紀念主啊，咁啊又做啲唔啱嘅事情咯。我冇話 text 有犯罪啊，我話呢啲假師傅呢，佢哋用呢個 text 嚟引誘人，嚟呃人，嚟欺騙人。弟兄姊妹，呢班人坐喺教會之中，係彼得嗰個時代，根本都唔怕上神㗎。佢哋係做佢哋自己中意做嘅事情。第14節講佢哋滿眼是淫色，咁止不住犯罪啊！佢睇到女人嘅時候，只係一個目的啊，就係點樣同佢犯罪啊？冇其他嘅目的，成個嘅腦就係咁污穢咗，成個嘅銀就係咁污穢咗，冇尊重人，冇對人嘅基本上嘅禮貌都冇啊！佢睇到人都係利用佢，睇到人都係利用佢，睇到人都係滿足自己嘅私欲。咁下邊講，佢引誘嗰啲心不堅固的人，佢哋好識得佢哋嘅對象係邊個嚟噶？嗰啲堅固的唔使啦，喐唔喐噶啦，喐都唔動噶啦，唔使考慮噶啦。佢哋係搖動嗰啲初信主嘅，搖動嗰啲心中開始搖擺嘅搖動嗰啲嘅人啊，嗰啲唔係好強嘅唔係好有信心嘅人，嗰啲係佢嘅對象嚟噶啦。繼續講就心中習慣了貪婪啊！呢個字習慣呢係我哋而家用嘅 gymnasium， 用嘅呢個健身房啊。佢哋咧習慣咗，佢哋 gymnastic 咗貪心啊！佢哋去24-hour fitness center 呢去練習啊，去 push up 啊，就可以使到自己咧喺呢個貪心嘅事情咧更加 professional 啲啊，更加專業啲啊，隨時都可以識得點樣嚟將佢哋嘅貪心嘅表現咧表現出嚟，正是被咒詛的種類啊！哇，好強嘅啱嘛？彼得話：我咒詛你啊！呢啲人喺教會之中，使到我啲初信主嘅弟兄姊妹受到信仰方面嘅搖擺。佢話：我咒詛你啊！你哋咁做，你哋嘅 DNA 就係咒詛啊！你哋嘅基因，你哋嘅 genes 就係被咒詛噶啦！你哋咁做咧，係將我哋嘅最單純、最新嘅信主嘅弟兄姊妹受到動搖。哇！彼得好嬲啊！彼得真係發出好強烈嘅情緒嚟指責呢啲嘅人。15節開始到16節，話佢哋離棄正路。咁離棄正路走喺邊度咧？就找差了隨從比爾之子巴蘭的路啊！如果你睇民數記第22章到第24章，就講到呢個巴蘭係一個先知嚟嘅。但係呢個王咧就要求佢嚟咒詛以色列人，但係佢好想去啊，因為俾佢好多錢啊嘛。但係咧佢又知唔可以去啊。咁嗰個王咧就加啲工錢咯，佢又翻去祈禱喎。又加啲工錢咯，又翻去祈禱求神咧准唔准佢去啊？其實好清楚噶啦，都唔使去噶啦，係嘛？但係你又知佢嘅心中開始搖擺咯，佢希望同神嚟 negotiate 下，可唔可以啊？我去下啦，試下啦，呢次啦咁樣，好清楚唔得去啊！最後咧，神准許去。其實咧，神都好唔開心，佢做呢個嘅決定，佢就坐咗呢個雷。喺半路上咧，神嘅使者就擋住佢。呢個驢嘅眼睛睇到，但係先知睇唔到。呢個驢咧就掉
跌到呢個後叫做咩啊 drain 溝下跌到嗰邊，咁啊先知好嬲佢啦，咪打佢咯。神就使到呢個路說話，佢話我平時係咁樣嘅咩？神就開咗先知嘅眼睛，睇到有神嘅使者擋喺前邊，佢就即刻跪喺神嘅使者嘅面前。神就話你可以去，但係你唔可以就做以色列人，你只係可以去祝福以色列人。呢個巴蘭嘅先知嘅路，呢個背叛神嘅路，背業神嘅路，佢話你哋唔走正路，就跟從咗巴蘭嘅道路，一次又一次嘅放縱自己嘅情慾。弟兄姊妹，呢啲係假師傅嘅本性。你又睇佢嘅胃口啦，佢哋中意做啲乜嘢，佢哋享受做啲乜嘢，佢哋中意食啲乜嘢，你又知呢個係邊種嘅人。好多時我哋喺教會之中，喺我哋嘅生活之中，比較使到我哋即刻注意嘅咧，係人嘅本事啊！哇，呢個人好有恩賜，哇，呢個人教導好強啊！哇，呢個人好個領袖好好啊！佢嘅領導嘅能力好強，呢個即刻吸引我哋嘅地方。但係咧，呢個人嘅品格就冇咁快使到我哋發現，使到我哋受到呢個吸引。呢個係好遲開始之後就可以出嚟噶，開始睇唔出嚟噶。我幾乎每一次要請一個人嚟噶，你以前喺神學院做院長嘅時候，要請一個人嚟同我哋一齊同工嘅時候，睇到啲人好有本事啊！哇，有 PhD， 教導又強，又出咗好多書，哇，又好有思想，就好心動咗啊！因為哇呢個人才嚟噶，我哋好需要咁嘅人才啊！人才真係好吸引人係嘛？你有一個心志要做得好，你有一個目標要做得好，咁你需要人才一齊嚟做啦。咁呢個係一個人才嚟嘅，嗱你唔知佢係邊個人嚟噶嘛？你唔知佢係點樣嘅人嚟噶嘛？佢離開嗰個地方做唔到2年又離開，又離開，嚟到你呢度咧，佢留幾耐你都唔知噶嘛？但係呢個人才，當你要呢個人才嘅時候咧，你會自己解釋，我唔同噶啦，我個領導比較溫柔啲啦，比較有人性化啲啦，我哋關係好好啦，傾得好，應該唔錯噶，佢應該會服我噶啦，應該會合作噶啦，應該同以前都唔同噶啦，每一次我都錯啊，我仲未諗到一次咧，請到一個人，但係品格唔係好清楚。本事好清楚，本事好大，但係品格唔係好清楚，好有把握嘅時候咧，每一次我都後悔啊！每一次啊！彼得話：各位弟兄姊妹，你要用眼睛嚟睇啊！你要睇得好清楚，睇下佢哋嘅胃口係乜嘢，搞清楚咗之後咧，就知佢哋究竟合適唔合適，究竟佢哋係真嘅係假嘅，係真嘅師傅或者係假嘅師傅。佢哋有狂傲嘅本性，佢哋有放縱嘅本性。第三，佢哋有空洞嘅本性。第17節到19節，你要留意佢哋嘅內容啊！這些人是無水嘅井，是狂風吹逼的霧氣，由墨黑的幽暗為佢哋存留啊！我哋讀嘅時候就 OK 啦，但係你記住，以色列人呢係沙漠嘅地方啊，睇到一個井，去嘅時候冇水，哇，係幾大嘅失望啊！睇到有井，去嘅時候冇水，會致命噶，會死嘅，會渴死噶，冇水啊唔得噶，沙漠嘅地方嚟嘅，佢哋係冇水嘅井，佢俾你好多嘅應許。你跟住我啦，我俾你呢個，俾你嗰個啦，你哋靈性可以咁樣啦，可以點樣啦，但係冇水嘅井。你走近嘅時候，你接近佢嘅時候，原來冇水噶，係空嘅，空洞嘅教導嚟嘅。咁下邊佢話咧，有墨黑的幽暗為佢哋存留啊，意思係話最黑嘅地方為佢哋存留啊。呢個墨黑嘅幽暗呢，係指神嘅審判等住佢哋啊。下邊話佢哋係虛妄矜誇的大話，用肉身的情欲和邪淫的事引誘那些剛才
脫離妄行的人。他哋應許人得自由，自己卻作敗壞的奴僕，因為人被誰制服，就是誰的奴僕啊！咁樣嘅人點可以吸引人嘅？咁樣嘅有咩本事可以使到人跟從佢咧？都有嘅，有方法嘅。佢哋好識得 sales 嘅，佢哋好識得點樣嚟將佢哋嘅信息使到人咧覺得好中意啊！首先佢哋講大話啊，佢哋講話好大聲啊，講大聲啲冇人就有人注意你咯。咁佢哋係開網啊，係矜誇的大話。佢哋識得包裝得好靚啊，出邊好靚啊，嗰禮物嘅紙咧包得好靚啊，內邊咧係空噶啦。但係咧，佢哋又用肉身的情欲和邪淫的事引誘嗰啲剛才脫離妄行的人啊。佢哋唔單係講話好大聲啊，好吸引人。佢哋唔單係識得包裝啊，包得好靚啊。佢哋仲識得點樣嚟用啲引誘你嘅方法，佢知道人性啊，佢知道男人需要乜嘢，佢知道女人需要乜嘢，佢知道老人家需要乜嘢，佢知道中年人需要乜嘢，佢知道年青人需要乜嘢，佢好熟得人性，佢就用嗰啲情欲邪淫的事情嚟引誘啊，好似用呢個魚餌咁樣。嚟吸引你進入佢希望你入嘅呢個地步啊！咁弟兄姊妹，我哋喺教會之中時時都有教導，要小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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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10戒，呢個唔可以做，呢個唔可以做，唔係好清楚啦嘛？咁點可以引誘咁容易俾佢嚟引誘嘅咩？我哋點敢做呢啲嘅事情啊？係嘛？但係加上另外一樣咧，你又減噶啦，係19節啊！佢哋應許人得自由，耶穌基督釋放咗我哋啦嘛，係嘛？我哋喺主裏得到自由啦，係咪啊？咁我哋就可以做啦嘛，自由啦嘛，自由就冇約束咯，就冇制服啦嘛，大家都自由咯。咁大家一齊嚟啊！一齊嚟經歷呢啲情欲嘅事情啦嘛！哇！佢就將保羅所教導嘅自由 twist 咗佢啊！保羅話我哋嘅自由咧係喺耶穌基督裏邊嘅自由，我哋有自由不犯罪啊！我哋有自由不受最後嘅審判啊！我哋有自由可以做神所喜悅嘅事情啊！佢就將佢轉過嚟話，自由就係隨便你做啲乜都可以啊！因為呢啲假師傅咧，係第3章嘅時候咧，佢哋始終嘅主題就係耶穌唔會再嚟噶啦。如果耶穌唔會再嚟咧，就冇審判啊嘛！你怕啲乜嘢啊？你怕啲咩後果啊？你做都唔怕啦，係咪啊？自由，大家有自由，睇到嘛？情欲你唔敢做，我都唔敢做啊！但係有咗自由咧，乜都敢做啦。當你將情欲就係再加上自由，冇道德嘅自由，冇聖經教導嘅自由，兩個擺埋一齊嘅時候，我哋乜都敢做噶啦。就係呢個係彼得最擔心嘅地方。佢哋應許人得以自由。但係你睇清楚啊，佢話佢哋自己卻作敗壞的奴僕，佢哋應許你自由，佢自己都唔自由啊！因為佢哋自己卻作咗敗壞的奴僕，人被誰制服，就是誰的奴僕啦。佢哋自己俾情欲制服咗，佢點可以應許你有自由啊？各位弟兄姊妹，佢哋好似有啲人咧，手中咧就 hold 住呢個手銬啊 handcuff 點講啊？手銬啊！佢手中攞住呢個手銬咧，用啲布嚟遮住啊，你睇唔出嚟啊！但係咧，佢就發出好多嘅應許，你哋自由啦，大家嚟享受情欲啦，聖經都話唔使講啦，耶穌都話我哋得到自由啦嘛，大家可以嚟啦。但係你睇清楚，哇，有手銬嘅啊，佢自己都唔自由啊，佢自己都不自由，點樣應許你自由咧？喺呢個地方，
彼得就將佢哋真正嘅身份暴露出嚟啦。原來係假師傅嚟噶，佢自己冇自由，佢都冇辦法俾我哋自由。空洞嘅教導，空洞嘅應許，係冇辦法兌現嘅應許啊！呢批嘅人，咁樣嘅人喺20節開始到22節，就帶我哋到最後一個嘅主題，就係假師傅嘅下場。假師傅嘅下場，你就留心佢哋嘅結局係點樣。20節話，倘若他們因認識主救主耶穌基督，得以脫離世上的污穢，後來又在其中被纏住制服，他們末後的境況就比先前更不好了。佢哋已經跟從呢條道路，但係曉得義路，但係又背棄咗傳給他們的聖命。又一節講，倒不如不曉得為妙。佢話呢批嘅人，佢哋跟住我哋一齊嚟跟從主耶穌基督，做耶穌嘅門徒，而家明白咗真道，但係咧佢哋而家離棄咗真道，重新走翻以前嘅路，重新嚟走翻以前所過嘅生活。佢哋而家嘅境況比先前更加不好啊，更加弊，更加有問題。點解啊？因為佢哋已經明啦嘛，因為多得多俾誰就向邊個多得啦嘛。因為雅各書第3章第1節同我哋講，唔好大家都做師傅，因為做師傅有受更加大嘅審判啊嘛。你教導其他人點樣跟從耶穌基督，自己都唔跟從耶穌基督，你係明知故犯啊！你個審判更加大啊！呢批嘅人更加危險啊！因為以前咧，佢一講話一開口，你又知佢嘅假師傅嚟噶啦。而家咧，佢加上基督教嘅字眼啊，佢都識得恩典哈利路亞讚美主啊，佢都識得創世記啟示錄啊。佢講話嘅時候頭頭是道啊，將聖經嘅說話冚唪唥加埋佢嘅假嘅教訓之中，聽嚟都好似唔知係真係假嘅。以前一聽就知係假噶啦，而家就比較難啲咯，因為有啲我哋好熟嘅字眼喺當中嘅，係嘛？佢話佢哋而家嘅情況比以前更加嘅不好啊，所以咧，佢話22節俗語說得真不錯，搞錯途的佢哋又轉過嚟又吃，豬洗井咗呢又翻去泥裏去滾啊！這話在他們身上好合適啊！彼得嘅意思係話，你啲假師傅所講嘅嘢，所教導嘅呢，係吐出嚟嘅嘢啊，好 disgusting 噶。彼得嘅意思係話，你啲假師傅嘅內容咧，係泥土嚟嘅，係泥土嚟嘅，係 mud， 係爛泥土嚟嘅，唔值得我哋去睇，唔值得我哋去試去想啊！離開遠遠就好啦。呢啲係假師傅嚟噶。我哋點樣睇得出假師傅咧？佢話狂傲啊，第二佢哋放縱啊，第三佢哋空洞啊。你留意佢嘅態度咧，你又知噶啦。你留意佢嘅胃口，你又知噶啦。你留意佢嘅內容咧，你又睇得出嚟噶啦。佢哋嘅下場咧，就係俾神審判啊！弟兄姊妹，我哋點樣將呢個信息應用喺我哋嘅身上？我哋嘅教會好注重聖經教導，所以弟兄姊妹咧，一聽就知係假師傅嚟噶，係嘛？喺我哋呢個時代之中，特別係我哋嘅教會，好強調聖經嘅教會咧，我哋一聽就知道假師傅嚟噶啦。所以假師傅喺我哋當中出現嘅可能性咧，都唔係好高嘅，比較容易睇得出嚟噶。但係我哋強調教導聖經嘅教會咧，弟兄姊妹，我哋要留意一個嘅事情，就係千祈唔好學到假師傅嘅狂傲啊、驕傲啊。因為我哋高舉聖經，因為我哋堅持真理，千祈唔好驕傲，覺得我哋比人好啲，我哋比呢種嘅教會好啲，我哋比嗰啲嘅宗派好啲，我哋比呢條街下邊嗰間教會好啲，因為我好強調聖經啊。
呢個係我哋嘅危機嚟㗎，你知唔知啊？呢個係我哋嘅危機嚟㗎。我哋強調聖經，但係聖經係叫人謙卑喺神嘅面前，睇清楚我哋嘅本性，睇清楚我哋嘅救恩係因為耶穌基督所做嘅工作，唔係因為我哋有咩好處。神你嘅真理係叫人更加謙卑嘅，唔係叫人驕傲嘅。我哋千祈要小心，唔好陷入呢啲假師傅同樣嘅情況。第二，弟兄姊妹，請你記得真理好重要，真理好重要。喺我哋呢個後現代嘅時代當中，乜都係真理，自己就係真理。其實意思就係話，我就係神啦嘛。喺後現代嘅時代之中，大家都想做神啦，因為我有我嘅真理，你有你嘅真理，我就是真理。耶穌話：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只有耶穌咁講啊！但係我哋都想做耶穌而家。我有真理。喺我哋呢個後現代嘅時代，乜都係真理啊！大家要彼此接納嘅時代，真理，真正嘅真理更加重要。真理俾我哋一個規範，知道點樣嚟拒絕試探、拒絕犯罪、拒絕呢個似是而非嘅呢個嘅時代啊！我哋要守住我哋嘅真理啊！我琴日睇 USA Today 報紙，有Samaritan Purse 一個基督教嘅機構，兩個醫生去到西非嘅地方做醫生，宣教士嚟嘅。佢哋就得到呢個 Ebola virus， 但係翻嚟咧就好咗，感謝神。佢話當我係病發嘅時候，其中一個33歲嘅醫生，佢話我點樣度過呢個好痛苦嘅時候咧？佢話我又聽，我有兩個細佬哥，我又聽佢哋嘅兒童嘅詩歌，兒童嘅詩歌都係經文嘅詩歌，聖經嘅話攞出嚟就編成呢啲嘅曲嚟唱出嚟噶啦。耶穌愛我，我知道，因有聖經告訴我，咁嘅詩歌嚟嘅。佢話係聽嗰啲兒童嘅詩歌、聖經嘅說話，幫我度過好辛苦嗰幾日啊！另外一個醫生50幾歲啦，佢話我點樣度過我嘅 Ebola virus？ 當佢病發嘅時候，我點樣度過呢個時期咧？佢話我一注讀主禱文啊！所以弟兄姊妹，我哋每一個星期讀主禱文有用嘅。而家未用得到啦，所以唔覺得啦。哎呀，我重複又重複又重複又做乜意思啊？當你一個人係 isolated 咗、隔絕咗，同任何人都隔絕咗之後，冇人可以幫你嘅時候，你以前所背嘅嗰啲主禱文就有用噶啦。我哋在天上的父啊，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啊，願你嘅國降臨啊，因為尊貴榮耀權柄全是你的，直到永遠啊！佢話我就重複又重複主禱文嘅真理，主禱文嘅信息，就幫我度過呢個危機啊！兩個病人都係醫生嚟嘅，係神嘅真理帶佢哋走過佢哋嘅危機，佢哋生命中最辛苦嘅時期，幾乎都死咗，但係神保守佢哋活出嚟，將佢哋生命嘅見證向我哋訴說出嚟。弟兄姊妹，真理好重要啊！真理好重要。最後我要同弟兄姊妹講，彼得好關心教會，彼得好注重保護佢嘅教會嘅弟兄姊妹不受假師傅嘅影響。今日神呼召我哋呢班牧師團嚟帶領呢個教會嘅工作，呢個都係我哋嘅責任，要守住我哋嘅信仰，守住我哋嘅教會，守住我哋嘅弟兄姊妹。我要同弟兄姊妹講，我哋時時為你哋祈禱，我哋時時都為你哋祈禱。我哋仲未有辦法將1000個人嘅名從頭到尾一個一個嚟提名為你祈禱，但係我哋時時都為你祈禱。朝頭早當我開始為教會祈禱嘅時候，我都紀念你哋上班嘅弟兄姊妹。我話神啊，我哋嘅弟兄姊妹而家係開車去上班啦，而家喺公司之中，求主保守佢哋作光作鹽，
求神保守佢哋喺佢哋嘅工作嘅場地，喺工作嘅地方，可以成為一個好嘅見證人。佢哋服侍佢哋嘅 boss， 好似係服侍我哋嘅主，用一個最好嘅態度嚟為神作見證。嗰啲係屋企嘅弟兄姊妹，嗰啲冇上班嘅弟兄姊妹，嗰啲退休嘅弟兄姊妹，神啊，佢哋嘅手中有好多嘅時間，你教導佢哋點樣嚟善用佢哋嘅時間嚟榮耀你。佢教導佢哋喺屋企之中做嘅事，都同上班嘅人一齊有價值噶啦。神啊，你幫佢哋睇到佢哋嘅工作嘅價值，喺佢哋嘅廚房之中嘅價值，喺佢哋嘅屋企屋中嘅價值。神啊，你開佢哋嘅眼睛，使到佢哋睇到。我哋時時為你哋祈禱，因為我哋冇辦法跟住你翻屋企，因為我哋冇辦法跟住你去你嘅 office 啊。我哋用祈禱嚟跟住你。我哋用祈禱嚟牧養你啊！呢個係我哋嘅責任，嚟守住教會嘅真理。所以我哋好小心。我哋邀請牧師嘅時候，我哋好小心。牧師團 interview 咗又 interview 咗又 interview，check 咗又 check，make sure 佢真係合適我哋嘅教會，佢湧入我哋嘅呢個教牧團啊！當我哋收新嘅會友班嘅，我哋都好小心。我哋都唔想人嚟到我哋教會一個星期、2個星期，哇！你哋嘅教會真好啊，好欣賞啊！我哋好想成為你哋嘅一個其中一份子。我要加入啊！而家就即刻加入得唔得？唔可以，太快啊！你睇得唔清楚啊！你喺我哋當中多幾個月之後咧，就聽到好多嘅故事噶啦，就聽到我哋都有我哋嘅掙扎啦。呢個牧師講嘅話唔好啊，嗰個牧師國語唔好啊，呢個牧師英文唔好啊，呢個牧師只係識得英文唔識中文啊，呢個識得中文唔識英文啊，呢個講道唔錯咧，但係唔識得探訪啊，呢個探訪好咧，唔識講道啊，哎呀，好快就睇到噶啦。你遠遠睇住我哋當然好啦嘛，只係嚟2個星期吓 ，distance is beauty 係咪啊？距離就係美麗啦嘛。當你喺我哋當中生活咗6個月啦，1年啦，乜故事都聽到啦，咁你當時作嘅決定要唔要留喺我哋當中，就比較清楚啲咯，係嘛？弟兄姊妹，我哋用唔同嘅方法，用祈禱，用做事情好小心嚟守住神嘅教會，嚟守住我哋嘅真理啊！因為真理好重要啊！當假師傅嚟嘅時候，影響到彼得所牧養嘅教會，好大好大嘅影響，所以佢嘅情緒咁強烈啦，所以佢用嘅字眼咁強烈啦。因為當時嘅教會唔係有好深嘅教導，都冇機會大家有一本聖經，都冇機會可以到 internet 聽到聖經嘅解釋，都冇嘅。以前冇咁嘅機會啊，就好容易受到假師傅嘅影響嘅。今日我哋就有好多好多咁樣嘅祝福，咁樣嘅機會。弟兄姊妹，你要珍惜啦，你要珍惜。我哋當中如果有好耐未有信主嘅朋友我哋真係希望你唔好似呢啲嘅假師傅咁樣。佢哋入到嚟啦，但係咧仲係走翻去啊！佢哋都入咗嚟噶啦，都已經明白噶啦，但係走翻以前嘅路啊！弟兄姊妹、朋友，如果你已經嚟咗我哋教會，我希望你走出嗰步啦，踏出嗰步啦，跨出多一步啦，你做個決定啦。因為當你唔決定嘅時候，就好似呢啲嘅假師傅，聽到好多神嘅信息，聽慣咗之後就覺得冇咩所謂啦，冇咩特別啦嘛，我都識講啦。咁慢慢就失去咗珍惜耶穌基督救恩嘅機會。今日我挑戰你，做出呢個決定，走出呢步路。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假師傅或者唔係好明顯喺我哋當中，因為我哋有好強嘅聖經嘅教導。但係撒旦用其他嘅方法嚟埋住我哋嘅眼睛，使到我哋睇唔清楚，讓成個嘅社會主流文化，讓媒體，
讓電視、讓電腦嚟衝擊我哋嘅思想、我哋嘅信仰。天父啊，我哋求你保守我哋，因為真理好重要。求神保守我哋對真理嘅認識，求神保守我哋對耶穌基督嘅效忠，求神保守我哋對教會嘅委身。藉着呢個團體生活，你可以保守我哋嘅信仰，保守我哋對神嘅信心，一直到耶穌基督再來為止。神啊，你保守我哋，聽我哋嘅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阿們。